西醫㗎啦。呢個病纏繞咗自己咁多年，即係用咩辦法都要醫翻好佢，即係又損晒啊、出晒水啊，一個月到就睇得出有改善㗎啦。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 channel 啦。今日好開心又請到你，因為咧成功喺6個月入邊咧畢業個案啦。叫我何生阿琪都得㗎啦。阿琪，我叫阿琪啦，係啦。小學6年班開始啦，初就喺啲腳咬方嗰度係咁有少少痕啊，咁初頭都唔知咩事嘅，咁啊拗，越拗就越大笪，咁就開始成隻腳，最即係成隻腳啊、手拗嗰啲全部都係，咁就同其他人一樣去睇醫生啦、西醫啦。嗰陣係咪未上面㗎？嗰時都未睇西醫啦，咁都係例牌嘢啦，類固醇嗰啲搽完食完可能冇事啦，咁可能真係停咗類固醇啦，就再翻發，跟住又翻發，又再睇過，不斷循環，係啊，不斷循環咁樣，其實都睇咗好多個西醫㗎啦。咁除咗西醫咧，有冇試過其他方法？其實都冇啦，即係中醫我都印象中好似係睇過一次嘅，但係嗰次睇完個中醫咧就真係發得好勁，因為好多人都話中醫睇完係會發晒出嚟嘅，咁我都唔例外，都發晒出嚟，咁真係好辛苦頂唔得，又要睇翻西醫，其實去到尾都係西醫，係啦，類固醇嗰啲。其實啱啱阿琪講嗰個中醫西醫循環咧，我相信如果睇緊呢個 channel 嘅朋友咧，你係經歷濕疹咧，應該都唔陌生。嗰陣時係淨係想唔痕，所以咪一定去睇西醫咯。我相信個個濕疹患者都係㗎啦。都係。係啊。咁當時嚟揾我哋嘅時候係嗰個情況係已經去到，我有印象第一次首次諮詢就係我見你啦，都幾嚴重嗰陣都係。係啊，因為嗰陣時咧就突然間有段時間發咗出嚟，咁我都係好似同之前咁啦，去睇西醫食下啲藥啊、搽類固醇嗰啲，咁我發覺完全冇效。咁我唔知係有先食得及嚟有抗藥性啊，定係點啊？最辛苦其實係夜晚瞓覺啊嗰個時間，因為你係唔拗，你係瞓唔着。拗完拗嗰下好爽啊，好舒服啊！拗完之後你就知道咩情況啦，即係又損晒啊、出晒水啊，跟住好啦，你乾咗之後，你個人係根本隻腳好似掹唔直咁樣，又乾啊又剩啊咁樣。第二朝翻工係好辛苦，係啊。你嘅職業係做呢個司機，做司機。你咁冇辦法，咁我無意中見到你哋呢度，咁我就即管試下啦。你係上網見到？上網見到你哋呢度，係啊，咁我就即管上嚟試下，睇下呢個濕疹處理中心係一個咩嘅一回事。係，我都有印象，第一次同阿琪傾偈咧，佢都好坦白㗎。佢唔係話好有信心啊，你救我啦咁樣嘅，佢係試下啦，我都冇方法啦，已經係。係啊。咁反正你哋個做法又好似同過往聽嗰啲唔同咁樣。係啊。咁譬如首次諮詢嘅時候，我哋個流程就係除咗預先攞晒你好多嘅文件啦、問卷啊，你過往睇咗啲咩醫生啊，食咗咩藥等等啦。有冇印象第一次見我哋營養學家嘅時候，嗰個部分有冇啲咩內容係令到你願意信任、投入下信任嘅？譬如話，因為坦白講6個月唔係淨係錢啊，即係都係一個幾長嘅承諾嚟咁。我最主要我覺得係食嘢嗰方面啦，因為你哋嗰陣時話係要即係首次諮詢嗰時話要抽血睇下係乜嘢食物對我有敏感嗰啲。咁我都知道濕疹患者係一定好多嘢唔食得㗎啦。咁但係你哋話睇到個報告，知道係針對性邊樣嘢唔食得，咁我就聽落去好似都幾啱，其實幾有道理。咁我就係啦，就即管跟下呢個方向去做。即係有別於過去叫你大包圍乜都戒晒佢啦，海鮮啊、牛啊、魚啊咁樣樣。係啊，你坊間嗰啲好多科學啲啦，聽講。係啊，蟹啊、海鮮唔食得啊，咩芒果唔食得啊，呢個個都講㗎啦。係啊。咁其實試過嘅得咗就都得咗啦，係啦，其實未必嘅，真係睇到一個科學嘅一個報告，咁你先再對症下藥去搞佢咁樣咯，係啦。咁當解報告嘅時候啦，嗱，我哋嘅做法就係當我哋會個人化建議你做咩嘅檢測，因為有啲人個個人都唔同嘅，係就算同一個檢測，有啲人做唔同嘅細項，咁到你真係報告到齊啦，我哋分析開完會咧，就叫你翻嚟解報告。解報告嗰一刻有冇啲嘅
結果係令你哇咁樣？例如有冇啲嘢食係你冇諗過自己敏感啊咁樣㗎？最驚嘅係糖咯，甜嘢咯。原來我係最勁係啲蔗糖啊嗰方面咯，係最嚴重嘅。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中意食甜嘢嘅，喺解報告之前未知嗰陣時，咁可能真係可能呢樣嘢而誘發到我濕疹咁勁咯。有冇其他食物係聽落好健康，竟然你原來係唔啱食嘅咁樣？反而生果就好似即係雖然個程度未去到最嚴重，但係其實原來生果我都有好多都係唔可以話食得太過勁啊、太密嗰啲咁咯。係啦。明白。咁之後就即係開始咗個方案啦咁樣。其實一個月到就睇得出有改善㗎啦，起碼你好明顯瞓覺你舒服咗，你起碼拗少咗，拗少自然瞓舒服咗，係啊。後再慢慢一個月之後就再慢慢好落去咯，我睇得出係啊。咁如果傷口去到開始真係慢慢少埋口，大概幾耐到？傷口就大概個零兩個月到啦，就開始埋口啦，係基本上唔會再有點再翻痕啊、拗完又再出水啊嗰啲咁嘅情況咯，係啊。咁嚟到今日啦，即係鏡頭可能有啲遠啦。其實啲皮膚慢慢咧已經係得翻啲印啦。係啊。嗱，另外咧，你喺你嘅報告都發現到原來你有腸瘤嘅現象。係啊係啊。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喺分析阿琪嘅個案嘅時候，發覺哇，其中一樣嘢好彩你冇睇漏，係啦。個腸瘤嘅現象令到我哋覺得真係要去修補下啦，同埋即係當時亦都貨阿琪嘅 case 係個體重長期都偏輕。係啊。係咯，咁但係你食嘅嘢係唔少嘅喎。好唔少啊，係啊。你平時食嘢食幾多㗎？其實我夜晚食得最多喎，夜晚我點都有2-3碗飯啦。而家可能真係少咗啦，以前即係可能發育時期嗰陣時講緊4碗飯我食到㗎，但係都係keep 住都係瘦。但係都係一磅都冇重過。咁喺個方案入邊啦，你覺得邊一樣嘢最幫到你啊？餐單啊、衣物啊，定係每樣嘢你都覺得好似幫到下喎？我覺得餐單同埋個濕條紋都最主要係幫到手。係啦，因為餐單就令到你吸收到啲咩健康而唔會有誘發到你嘅濕疹嘅嘢食。咁濕條紋就可以真係補充翻你體內裏邊缺少咗邊啲嘅益生菌，咁樣精準地去補充翻咁樣。都係啊，其實阿琪嘅 case 啦，啱啱佢 name 咗就係益生菌啦，但係其實用咗真係睇住報告去處方嘅一啲醫學級營養補充啦，都超過10幾種，前後唔同嘅時間進行加減啊、微調啦，即係呢個都不能盡錄啊！但係就係即係都好多謝你嘅配合啦，因為其實每個月都要翻嚟啦，你都有早冇遲，同埋我哋開會嘅時候成日傾到你嘅 case 咧，營養師都豎起隻手指公喎。你喺飲食方面咧，雖然頭先阿琪好 humble 啊，唔係跟100%，但係都真係99%㗎，係啊。因為最主要係諗一樣嘢咯。纏繞呢個病纏繞咗自己咁多年，即係用咩辦法都要醫翻好佢，咁你就真係會好多嘢你都配合到㗎啦。你一諗到如果我唔配合，個病又會翻嚟，咁你就會諗到你嘅辛苦處喺邊度㗎啦。係啦。講到我都勾起我自己回憶咯，即係因為濕疹呢個病係好折磨人嘅，無論係你嘅身體定你嘅精神。我自己點解會好想即係都幫翻濕疹嘅朋友仔咧？就係我哋唔係唔配合喎，即係我哋唔係夾硬步食到自己3高5高，我哋係都唔知可以做乜令到自己好翻，係彷徨無助，但係即係叫做有個方向報告，其實我哋都好肯做，其實就已經會有效果。秉持嘅原則咧，就係當你嘅情況穩定之後啦，其實係必須要將嗰個份量下調啊，因為所有嘢都係工具嚟嘅啫，我哋都唔係一間賣濕條紋嘅公司，我哋希望係按情況而定啦。消炎衣物啦，衣物你都有着嘅方案入邊，你覺得對你個幫助有冇啲咩位你 feel 到佢有幫助啊？衣物血管嗰度會好咗咯，照血管嗰度我睇得出，起碼嗰陣時係好難睇到嗰啲血管係點樣嘅，咁而家就好明顯係有改善嘅。係啊，因為我哋個微循環嘅檢測儀啦，其實就將我哋啲微絲血管放大680倍一個顯微鏡。咁喺某個層面上面，其實都唔少嘅中西醫啦，都有去研究過。原來呢樣嘢都 reflect 緊我哋身體可能一個末梢神經嘅循環啦，又或者係一個炎症嘅情況，都有一定程度上可以一個參考。咁我哋都即係借助呢個儀器啦，因為有時候你血管你好難睇到喺出邊。咁但係我哋都希望係即係科學化、影像化，就係
其實日日着住嗰個衣物，老實講你又唔會突然間有咩大感覺，但係有個影像上你每一個月翻嚟睇咧，咁你又真係知道其實入邊係改善緊，係啊、尤其是就算你講緊話皮膚識唔識保濕啊，或者係你就算食咗啲營養去唔去到唔同器官，其實都係好靠我哋嘅血管，無論係大血管、細血管嗰個嘅循環能唔能夠帶到去嗰啲地方，即係其實香港係好誇張㗎，我都知有幾十萬人係每一個月超過4000蚊不斷去醫濕疹，一個都幾大嘅人口比例。有冇啲咩想同仲努力緊、辛苦緊嘅濕疹朋友仔打下氣？唔好咁易放棄啦，總有一個辦法會醫到你哋嘅，同埋一定要大家互相配合咯，一定會冇事嘅。多謝你嘅分享啦，因為我哋每次都好感恩啦，好返又願意出嚟去分享自己嘅經歷咧。有時候你唔知，可能喺鏡頭前面試過有個 case，佢話我凌晨3點行到真係諗住有啲唔好嘅念頭，但係竟然睇到某一個之前好返嘅 case 嘅片，咁嚟到揾我哋，咁亦都好幸運地就好返咁樣。我哋經歷過濕疹嘅人都希望可以做到多少少嘅改變啦，為呢個社會係啊。咁啊，多謝阿琪嘅分享。咁就如果覺得今集嘅內容可以幫到大家嘅話啦，大家可以 CLS 啦。咁想進一步獲得更加個人化嘅濕疹支援咧，可以聯絡我哋去預約一個首次嘅諮詢，因為每個人濕疹嘅原因都唔一樣。我哋好希望除咗啲倒模嘅資訊咧，係更加能夠個人化，可以提供一啲嘅支援，令到你哋可以喺戰勝濕疹嘅道路上面咧少走彎路嘅。好，咁我哋今日多謝晒大家收睇啦，拜拜。